喺中山揾樓，我夠膽話呢個小區性價比一定係高過4代住宅嘅。呢度咧係遠洋新天地全新嘅一個示範單位出咗嚟嘅。咁我依家所在嘅呢個戶型咧係127方細熱草嘅一個戶型，即係咧呢度2間房，呢度2間房。咁呢度咧係2梯3房，相對於四代住宅嚟講咧，佢呢度成個花園咧係做得大咗好多啦，因為呢度係一個大社區嚟嘅。咁4代住宅嚟講咧，得2、3棟樓啊，就冇咩園林可以講噶啦，冇咩小區嘅一個空間，係嘛？但係咧，我哋呢邊呢個新天地嘅園林咧，喺中山咧係攞咗獎嘅，攞咗園林方面一個金獎，所以咧佢成個園林做得大。然之後咧，又做得相當有層次感嘅。咁我哋咧可以見到咧呢個127方，佢成個廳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我哋可以過嚟呢度露台睇下，成個露台咧都有8米咁長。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望開出去嘅一個視線嚟嘅。其實成個視線嚟講都係非常之開揚啦。呢度咧係南向嘅。咁依家我哋在售嘅呢一座咧係屬於我哋小區比較靠入邊嘅一個戶型，即係一個流動嘅。因為咧新天地嚟講咧，佢係挨住中山嘅一個博愛路，所以如果挨住博愛路嗰一期咧，就會有車流嘅聲音啦，就會嘈啦，係咪先？咁我哋依家咧係喺我哋成個小區最入邊嘅呢一個位置，所以我哋非常之安靜。冇聽到咩車流嘅聲嘅，所以咧佢喺最靠近呢邊嘅呢一期咧係非常之安靜，所以佢性價比非常之高。咁同時嚟講咧，佢呢度喺依家咧係即係我哋見到嘅啦，佢係大精裝修交付嘅，佢嘅交付標準遠洋係出咗名嘅，品質咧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咁呢度咧佢係使咗3000蚊一個方去做嘅，佢嘅一個裝修標準嚟㗎。咁我哋即係客廳嘅一個中央空調啦，同時咧佢係做咗我哋智能家居嘅一個系統，所以咧佢係做咗3000蚊嘅一個裝修嘅一個標準。呢邊咧仲有2間房，呢邊嚟到主人房，哇！主人房咧就非常之闊落啦，咁大間嘅主人房，面積咧都係最大。咁主人房咧亦都係一個套間嚟嘅。呢度咧主人房南向嘅一個視線。同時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成個窗咧係即係成面牆啊，包括我哋側邊啊，都係有呢一個採光嘅，所以成個光線嚟講咧係非常之光猛嘅，採光通風一啲都唔需要擔心噶啦。同埋咧呢度仲有一個套間，所以話咧點解講佢性價比都係高過4代宅咧？因為4代宅咧無非係多一個即係我哋講嘅一個種花嘅生活露台啦，同埋一個嘅花園，但係咧佢又唔封得窗喎，係嘛？4代宅佢咧又唔即係咧你係露天嘅一種狀態嚟嘅，咁你唔係室內，你使大幾百萬，即係100幾十，你去買個露台，何必咧？係咪先？又住唔到人，你只不過係種下花、養下草。咁我哋呢度咁大嘅一個園林，下邊嘅花花草草完全滿足晒你啦，係咪先？我哋有自己嘅一個即係私家嘅花園可以自己行，因為成個公園咧係做得非常之大嘅。咁同時咧呢邊嘅配套上邊嚟講，我哋去到我哋嘅商業配套啦，去譬如話富力城啦、Coco City 啦，亦都係5到10分鐘嘅一個車程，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呢邊咧出去咧就係博愛路，博愛路咧係屬於中山嘅一個主要嘅交通幹道嚟嘅，所以無論我哋去到你話市區啊，你話去到深圳啊呢邊，都係通過呢個博愛路直踩上去，非常之方便。咁同時咧呢度咧仲貼心咁幫業主咧係做咗一個咧即係我哋往返街市嘅一個巴士，即係喺我哋小區門口我哋就有啦。咁一日咧係有6班車嘅，呢個咧都係好貼身啦，即係唔需要我哋自己揸電機啊或者揸車啊過去街市買餸啦，我哋有班車係車我哋業主過去嘅，所以都係進一步咁提升我哋業主住喺呢度嘅一個生活便利性。咁同時咧，我哋即係我哋小區外圍啦，我哋自己都係有一個商業配套嘅。咁平時嘅話咧，我哋一啲
小嘅一個生活物品啊嗰啲啊，我哋其實喺自己小區入邊咧就可以滿足到。咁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係呢邊嘅性價比，係咪先？咁依家我哋五一折扣咧，呢度係12000，左左右右哈，樓層唔同咧，價錢都唔同嘅。咁12000嘅一個均價咧，我哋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屋苑3000蚊嘅一個裝修喎，直頭係拎包入住啦。而且呢度兩梯三房，全部都係獨門獨戶嘅一個啊，冇話我哋挨住嘅咁長嘅嗰一種。所以咧，佢其實性價比嚟上邊嚟講咧，係同世代宅咧係冇咩區別嘅。咁世代宅咧，無非就可能係兩梯兩伙啦，係咪先？但係呢度咧兩梯三伙，佢都係獨門獨戶，所以私密性上邊嚟講咧，仲好過世代住宅。因為世代住宅嘅嗰個陽台啊，露台嚟講咧，佢樓上可以望樓下啊嘛。但係我哋呢邊就唔會啦。傳統三代住宅嚟講咧，佢私密性，特別係呢種板房啊，兩梯三房嘅呢種係非常之市正嘅。好啦，咁如果我哋香港街坊喺中山睇樓嘅話，揾啲舒服嘅，適合我哋自己住嘅，同埋咧周邊生活配套咧亦都成熟嘅，我哋真係可以嚟呢一個樓盤睇下。咁睇樓咧，記得要揾 Ronnie 喎，Ronnie 咧可以專車接送嘅。